韶關南雄嘅珠璣古巷啊，今日過嚟打卡。門票40蚊一張，停車10蚊一台小車。南雄嘅珠璣古巷啊！好有特色嘅，非常之有特色嘅一個門樓啊！呢個百幾個姓，哇，純手工整嘅臘腸啊！南雄臘就係一個字鹹，兩個字好鹹嗱，啲臘味啊，所以咧一般食呢個南雄臘咧一定要飛水。飛完水之後攞嚟炒係最正。呢啲香煙咧唔係煙草局出嘅，係啲阿姨包嘅。哦，掂啊！哇，南雄香煙啊！呢度有個貴妃塔，胡貴妃嘅塔啊！哦，睇下呢個塔先。哇，呢個塔充滿着歷史啊！又可以咁樣穿啊，咁樣雪雪咁啊！南雄香煙啊！有咩事啊？我唔食煙噶喎，25一桶，係每桶50支，係每支即係5毫子，係啊5毫子食煙幾抵喎，真係。要唔要買一桶啊？我都話我唔食煙咯。可以買一送一。南雄呢度啲人竟然夠膽同煙草局搶生意啊！真係呢啲黃泥磚屋，呢啲就叫黃泥磚屋啊！一嚿嚿嗰樣啲黃泥砌成啲磚咁啊，整成間屋。哦，呢個非遺館嚟嘅，又去睇有啲咩非遺嘅嘢睇先。嗱，呢個博物館入邊呢隻嘢我真係未見過，似一種動物。嗱，我身後邊呢個就係胡貴妃啦，靚唔靚女啊？得唔得？同我貴妃打個卡先。哇，啲楊柳好爽啊！可惜冇水，有水仲靚。哦，呢度有棵千年古榕樹啊！哦，呢棵古榕樹成1000年噶啦。嗱，過咗橋過嚟之後呢，呢度還係一條古巷嘅。呢度相對嚟講啲人係少啲噶啦。陳氏紀念館啊，哇，好大，真係好大，兩邊都好多啲祠堂啊。兩邊都好多，呢個梁氏祠堂都好大。唔好意思，依家係廣告時間，廣告之後繼續分享。嗱，富哥平時介紹咁多好玩好食嘅地方俾大家，如果大家出嚟食飯，記得嚟我間都會山莊啊！我哋都會山莊專食新鮮無花果雞，我足足俾咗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嚟煲湯，啖湯又潤又清甜。依家仲有老新鴿食啊！無花果浸老新鴿，我哋還有清湯羊食羊排。今年呢，我用燉羊排嚟做清湯羊。呢燉羊排呢，又唔酥又唔韌，而且仲有奶香味啊！不妨嚟我間都會山莊嘗試下啦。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100幾個祠堂嘅，唔同姓氏嘅祠堂啊吓。哦，呢個賴氏都好大啊！嗱，呢邊又有好多嘅唔同姓氏嘅祠堂，鍾氏祠堂，喺度翻新緊。我今日終於知道點解我娶嘅老婆係姓鍾嘅，原來喺珠璣古巷入邊呢，鍾氏嘅祠堂同賴氏嘅祠堂呢係黐得好近，呢啲咪叫緣分咯。賴氏宗祠啊，好大，京兆堂啊。南雄珠璣古巷入邊嘅賴氏宗祠啊，賴氏宗祠啊，京兆堂啊，呢度有好多關於賴子樓嘅介紹。祖先保佑啊，順順利利啊！